到馬爾代夫啦，好靚啊呢度！呢度唔單止冇陸沉道，新嘅島發展完一個又一個，越嚟越好玩啊！馬爾代夫海水好清，風景好靚，周圍都係魚，尤其有好大條嘅魔鬼魚。我哋今次去個島叫瓦亞，新發展嘅島。Watawina 有另外一個名叫高腳屋。以前嘅泳池呢，而家變咗一個網，分咗上去上面有不一樣嘅體驗。水上活動依然好好玩，馬爾代夫嘅天空日落日出都咁靚。香港去馬爾代夫啊，只有國泰同埋香港快運有直航，大概係8000至12000蚊啦，都要7至8個鐘頭㗎。不過就冇固定班次。今次我哋去呢，又唔係 high season，冇直航嘅班次，最後我哋就揀咗亞洲航空轉機啦。咁啊好抵啊，4500蚊來回。不過就幫我哋呢個旅程添咗段小插曲啦。冇乜幾可打風嘅吉隆坡竟然打風啊！我哋買唔到直航嘅 package 咧，咁今次轉機係焗住要留低啦。但係呢個經驗話俾我聽咧，如果日後有咁嘅情況，你轉到機一定要轉機啊！因為亞洲航空嘅安排實在太差啦。點差？機票又差啦，酒店仲差。安排嗰間酒店喎，哇！我哋要去呢個 counter 就 X16啦，哇！幾多人？哇！今晚都係有排先有一份喎。搞咗成5個鐘頭，最終都搞完。呢一晚就辛苦啦，因為唔捨得瞓啊！好期待第二日去馬爾代夫嘅呢一班飛機咯。上到飛機已經好興奮啦，一落到機場呢，天氣好好啊！馬爾代夫嘅天空真係好靚。嚟馬爾代夫玩呢，我相信個個都會出到玩嘅啦，因為佢個首都馬雷市真係冇嘢玩㗎，機場餐廳仲多過馬雷。通常因為太夜，所以喺馬雷住一晚，第日先出島。咁我哋喺吉隆坡滯留咗，所以取消咗原本嘅酒店，所以我哋直接出島，享受我哋食住玩全包嘅 package 啦。我哋好快咧就揾咗 Waya 嘅職員啦，佢首先會帶我哋去搭水上飛機，因為咧我哋喺 Waya 呢個島會住4晚，喺11月嘅價錢咧大概係8000幾蚊。我哋網上訂購嗰陣時，只要加900蚊就可以包埋每人來回快艇接送啦。喺馬爾代夫租快艇出島，最低消費來回每人1400蚊，咁視乎你嘅島遠近啦。但係喺馬爾代夫最有特色就係水上飛機，咁所以我哋咧就將個 package 轉咗45分鐘嘅水上飛機，加15分鐘嘅快艇啦。講翻個機場啦，馬爾代夫嘅機場門口好窄嘅，但係其實好深嘅。行得入去最左手邊咧，全部都係呢啲小島嘅 contact counter 嚟嘅，好多，因為開咗好多小島。右手邊咧，全部係一間間好細間嘅食店，都係馬爾代夫嘅中東口味啦。你見到係有唱錢嘅地方啦，同埋唯一2間撳唔到錢嘅銀行，撳嘅係當地嘅錢啦，馬爾代夫嘅錢啦，同埋美金。機場都有電話卡賣啊，但我建議喺香港平平地買張卡過嚟得啦，因為太貴啦機場嘅電話卡，而且度度都行 WiFi， 出咗島都係用 WiFi 啫嘛。喺機場嘅另外一邊咧，有一啲 contact 嘅鋪頭啦，係一啲相對比較大型啲嘅島嚟嘅，咁而且咧都距離首都比較遠啲嘅。咁我記得我10年前好似係幫襯呢一間。原來小插曲仲未完啊！原本10幾個鐘頭前我哋坐嘅水上飛機，原來颱風係將佢 cancel， 係唔係將佢 delay 啊？冇辦法啦，意外嘅嘢冇人想噶嘛。咁職員都好好，即刻幫我哋安排搭小型飛機。搭小型飛機之前呢，首先我哋要搭幾分鐘嘅接駁巴士。但係當呢個巴士見到小型飛機，我個心就開始好興奮啦！這個島係點？終於起程去馬爾代夫嘅度假島啦，真係好興奮啊！航空公司都好好，送咗我最中意食嘅拖肥糖俾我，不過又送咗一個好酸嘅蘋果俾我。又到咗數錢嘅環節啦！喺馬爾代夫都係使美金噶啦，因為馬爾代夫嘅錢除非係你馬雷士搭車噶咋，我根本行程都用唔到啊！咁你成日都喺個島度冇乜錢使噶啦，咁所以都唔使唱得多咯，記住唱啲1蚊美金，我嚟俾 tips。到咗碼頭一落機，有個小型歡迎儀式啊，幾十派幾開心嘅。喺馬爾代夫上島咧，通常每個 booking 都會安排一個管家接送客人，同埋幫客人安排行程。我哋嘅管家就喺度接我哋上快艇啦。我哋而家搭快艇去個島啦。終於有感覺啊！嚟咗馬爾
Thank you。終於有一種嚟到馬爾代夫嘅感覺啦，終於嚟到我好想嚟嘅島啦！一上嚟咧，職員好熱烈歡迎，係有啲實派嘅，佢將我情緒推到極度興奮啊！嗰日嘅職員咧好有心啊，佢用草咧接咗粒幸運星，幫我哋每一個人都戴上，然後由碼頭咧沿住呢條木橋咧帶我哋入去酒店啦。咁沿途我哋第一時間就見到水上飛機嗰個站，我哋走嗰陣時就會搭佢噶啦。Villa 有兩款啦，一種係沙灘屋，一種係水屋。上次嚟馬爾代夫我全程住晒水屋，今次 book 咗2晚沙灘屋，2晚水屋。沿路行嘅時間咧，見到個海水好清啊，就咁望咧都見到好多魚陪住我哋行啦。一班好中意釣魚嘅朋友嘅心情，見到咁靚嘅風景咧，就真係越嚟越興奮啦。即係差唔多到啦，係咪啊？所以個節奏快咗啦，咚咚七，咚咚七，啲鼓聲好好聽啊，聽到我都忍唔住要跳。好啦。我哋跟住 Wire 安排俾我哋嘅管家入到酒店 lobby， 咁首先就係飲一杯 welcome drink 先啦，然後就係一啲入住嘅手續，跟住佢好詳細咁同我哋講解我哋嘅 package 啦。今次喺 Villa 呢個島嘅 package 總共係12,650蚊，咁除咗4晚 Villa 同埋接駁嘅水上飛機同快艇之外咧，喺呢個島嘅所有早午晚餐同埋酒水 cocktail 全部都係免費嘅，仲有喺呢個島嘅活動，包括咗一啲基本嘅水上活動咧，全部都包晒噶啦，係咪好抵啦？到埗之後咧，管家就會帶我哋坐 golf 車行一個 tour， 介紹呢個島嘅設施俾我哋聽。咁成個島有4間餐廳、2間酒吧、1個小食吧。最早7點鐘就會開，最夜晚黑12點鐘就會閂噶啦。咁有中東菜啦，有意大利餐廳啦，有西餐，亦都有啲中式餐。咁裏面嘅所有酒水啊、cocktail 啊、烈酒啊、紅白酒、啤酒、果汁、soft drink 都係免費㗎。成個島總共有600幾間 villa， 咁島上面安排咗循環嘅 golf 車咧，充當一個巴士接送嘅住客嘅。咁周圍你都會見到共享單車，可以隨意免費用㗎。跟住管家帶咗我哋去浮潛館，所有嘅浮潛裝備都係免費㗎。風帆啊、滑浪板啊、獨木舟係任玩嘅，每日有1次免費出海浮潛。咁喺入住期間呢，有1次日落嘅垂釣同埋1次日落嘅巡航。島上面嘅設施都幾豐富㗎，除咗基本嘅健身室呢，仲有個迷你嘅 golf 場，亦都而家興嘅撲克球場、足球場同埋沙灘排球。小朋友都照顧到喎，有個兒童俱樂部，有啲免費嘅 art 堂可以上啦，大人就可以玩下啲木製嘅船，亦都可以有免費嘅農場導賞，仲有45分鐘嘅 SPA 可以免費享用。嚟馬爾代夫上網訂 package 就好似執藥咁，我個人認為有2樣嘢一定要執嘅。第一就係接駁嘅交通工具，因為真係抵好多㗎。第二就係喺島上面嘅飲食，今次我哋揀咗所有餐廳都係免費，其實喺個島已經好足夠㗎啦。除非你有其他嘅活動想玩，譬如廢潛啊、睇鯊魚咁就可加可減啦。到間房啦，好啦，哇！房一入到嚟就係一張雙人床，好勁啊！有個書台，有個普通嘅客廳，但係我哋呢個係沙灘房。沙灘房呢，就係直出沙灘啦。咁我問，好，除咗我哋個睡房呢，就係呢度啦。呢個就係我哋個吧，咁呢好豐富嘅。佢個雪櫃裏面呢，有唔同嘅香檳啊、白酒啊、果汁啊，又有啤酒，又有汽水、朱古力，全部係免費嘅。果仁啊，全部可以免費去食，每日都。咁我哋睇咗個衣帽間先，因為衣帽間呢，佢都好細心。佢連蚊怕水都有㗎，又有殺蟲水啦，咁一般呢啲當然都會有啦，但係我覺得好奇怪，佢竟然用個熨斗啊，係啊，咁你覺得好亂嘅嘢，你都可以幫到，仲係會有汗衫板、拖鞋，又有個救生衣、雨褸，都會齊啦，衛生間啊！衛生間係非常之溫暖嘅，因為咧我哋個衛生間咧係露天嘅。如果你啱聽到烏鴉佢都嗌我，但係沙灘啱啱咧從沙灘房行出嚟，
睇下我哋嘅沙灘啦 ！Oh my god， 好靚啊！一定要嚟呢度熱水啊！不過咧，今日就啱嚟咧，就有好多嘢可能要整，因為我呢度咁辛苦飛嚟，食得嘅。10幾年後，終於又嚟到馬爾代夫。馬爾代夫嘅沙灘咧，可以用水清沙幼去形容，周地都係好靚嘅珊瑚石喎，唔單止沙灘嘅，成個島都係。我都忍唔住要砌翻個天堂，話晒今年都係天堂嘅起步年啦，喺馬爾代夫做個紀念啦。呢個沙灘同先幾集貓劇場嘅沙灘景係咪好似咧？心水清嘅觀眾應該認得嘅，3隻貓嚟過啦。唔知我哋下次再嚟馬爾代夫係幾多年後呢？我哋首先去咗島嘅主餐廳 Wire Life， 呢度主要提供早午晚餐嘅自助餐，7點鐘就開啦，8、9點就收噶啦。咁呢一度你食唔晒，仲可以打包翻房食，又或者你嗌管家幫你安排到會，即係送上房俾你食咯。好啦，開始食嘢啦。我食自助餐咧，第一時間我會走去睇甜品先，因為我好中意食甜品噶。咁呢度嘅甜品種類都算多，基本上都滿足我嘅。不過咧，晚餐嘅生果得4款啫，我就覺得少咗啲咯。主餐咧，首先就係當地人嘅口味啦，一啲味道比較濃嘅。例如咖喱啊咁樣啦，咁佢哋都會食飯嘅，但係佢嘅飯咧個米咧就好幼好細粒嘅，佢哋就好少食麵嗰啲，咁啊主要係食薄餐啦。有一個魚生吧啦，咁魚生你有啲墨魚啊、三文魚都幾新鮮，另外有2、3款海鮮啦，今日係蝦同埋青口。跟住嘅菜式都幾大眾化㗎，有唔同嘅菜湯啦，有羅宋湯啦，有忌廉湯啦，主要都係西餐，好多嘅菜式。咁咧主菜今日就係燒牛扒、牛柳同埋燒羊架。受歡迎嘅沙律一定唔少得啦，呢度嘅沙律配菜都幾多㗎。要值得一講就係火腿同埋芝士嘅種類好多㗎，咁亦都有唔同嘅酸奶、唔同嘅乳酪。到咗中菜啦，中菜嘅種類其實都豐富㗎，有唔同嘅粉麵啦，佢亦都咧會有1、2個唔同嘅小菜嘅。亦都會做下啲蒸包啦，亞洲人嘅口味啦，仲有蝦餃嘅喎。咁你問我呢，咁係味道係爭啲嘅，但係已經好用心嘅啦。喺最後嘅轉角位呢，仲係有啲甜品嘅，同埋一個自助餐最重要嘅嘢，就係雪糕啦。除咗食物之外咧，呢度飲品都好豐富㗎。佢會用果汁調咗啲 soft drink啦。如果你想飲酒咧，紅白酒啊、香檳啊，係任你飲㗎。另外喺室外咧，佢都會擺咗啲限量嘅龍蝦啦。其實咧，室外係一個沙灘吧嚟㗎。呢一度咧係唔需要 booking 㗎，因為所有嘢都係自助。食完飯，我哋四圍行下睇有咩玩啦。行咗10零分鐘咧，行到去球場，裏面有個 game bar，有好多懷舊嘅企玩啊，酒水又係任飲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哋知道個 game bar 收12點，但係外面戶外嘅遊戲咧10點零鐘就會閂燈。我哋趁趕得及，就喺外面玩咗先。打完歌褲熄晒燈喎，我哋入翻 game bar 度玩復古棋啦。但係呢個好得意嘅，原來以前打井咧都係用棋㗎。咁仲有好多復古嘅啤牌啦，大富翁都有啊，同埋好耐冇見過嘅 Uno。咁話明復古啊，真係好耐冇玩過，好耐冇玩過自然會輸啦，我都輸得好慘啊！
我朋友就試埋呢度啲水煙槍，咁我雖然唔食煙，但係我都要打下卡。打完卡之後都好攰咯，返去瞓咯。第一早瞓醒咧，我哋去咗主餐廳出面個沙灘吧度打下卡。雖然咧今日冇乜太陽，但係咧個景都好靚。咁我哋打下千秋玩咗一陣。今日咧我哋就喺沙灘邊度食早餐啦。自助餐嘅早餐係非常驚喜啊，因為佢有好多生果啊，仲有個專人咧係幫我哋榨果汁，仲會係介紹俾我哋點樣 mix 成一杯好飲嘅果汁啦，係非常好。除咗一般早餐嘅菜式咧，第二樣最有特色咧就係佢哋嘅奄列啦，佢有好多唔同嘅配料啊，啱中東口味啦，又有西方口味，又啱我哋亞洲人嘅口味喎，非常好。最重要嘅特色當然係我最中意嘅甜品啦，早餐係非常豐富，比晚餐多好多嘅種類，好多，而且有我好中意食嘅冬甩啊！所以我食得好開心啊！食飽飽，出海玩啊！我哋去浮潛。雖然今日太陽唔係好夠，但係咧都有好多唔同大大細細嘅魚。最靚就係珊瑚，喺馬爾代夫個海裏面咧，好多好多珊瑚，同埋好靚。出海玩完，但係好似唔夠喉，所以我哋出沙灘再玩浮潛。估唔到喺沙灘浮潛都見到好多魚啊！不過珊瑚咧就梗係大海多啲，靚啲啦。我哋好成功放咗隻風箏啊！不過最後太多烏鴉去食呢隻風箏啦，咁就唯有將隻風箏收返嚟啦。玩到攰晒咧，我哋就去按摩，有45分鐘係免費 SPA 享用嘅。咁我哋揀咗香薰按摩，職員都好好，俾份方我哋填，又好細心解釋俾我哋聽，我哋可以揀邊度大力啲，或者邊度唔想俾人掂。但我留意到係冇頭髮㗎，結果我成頭俾佢淋到按摩油。點解？因為佢個香薰按摩唔正宗咯，又重撥啦，又落手踭啦，又印度頭獵啦，搞到我成頭按摩油。咁喺呢度失色咗咯，一個香薰按摩簡簡單單咪好咯。不過整體嚟講，環境同 service 係好好嘅。呢一晚突然天氣好差，又落雨啦，風好大啊！原本預約咗戶外嗰個中東餐廳都要被迫取消，咁啊唯有早啲瞓啦。第二日一早咧，我哋去親近大自然啊，參加咗一個農場導賞。呢個農場咧，主要都係種呢啲有機嘅蔬菜啦。咁如果你中意嘅話咧，你可以同佢買噶，佢會即刻就收割落嚟啦。咁然後你俾翻少少嘅人工佢啦，佢就會煮一餐田園嘅有機菜俾你食啦。我哋冇揀到田園餐啊，因為念念不忘取消咗中東餐廳咯。中東餐廳個位置呢，朝頭早係一個泳池酒吧餐廳，好靚㗎個環境。你可想而知，如果夜晚黑開晒 LED 燈呢，個環境係幾靚呢。咁呢一個餐廳呢，除咗係有酒水供應之外呢，都會有一啲西式嘅小食。地上都唔錯㗎。食飽飽之後呢，就要調房啦。我哋仲有2日嘅 Water Villa。水屋同埋沙灘屋基本上嘅擺設咧都係一樣，唔同嘅咧
就應該係呢度門打開咗之後。瞓咗喺個網度咧，就好似俾啲雨包圍住，我就好似瞓咗喺個海上面嗰個感覺，嗰個感覺真係好特別啊！所以我哋都忍唔住，我哋要出發啦。Water Villa 咧好高啊，咁因為咧下面個海水係幾深嘅，係起碼有幾個我咁高噶啦。咁我哋着晒救生衣落去啦，因為我個相機個鏡頭唔係太靚。雖然都比較朦，但係都明顯影到有好多魚。其實真實上我係同啲魚一齊游水咁啊！呢個感覺好開心啊！嚟馬爾代夫呢個潛水嘅感覺真係冇一個地方能夠代替嘅。呢日喺我耳邊嘅海浪聲根本冇停過，因為我哋跟住就約咗日落巡航，即係搭個木船出去睇日落。但係我哋上船嗰陣時咧，已經開始日落啦。開頭係好擔心見唔到靚景嘅，船長就嗌我哋上晒去船頂，好超咁樣喺度睇日落，影出嚟個景都幾靚啦。馬爾代夫嘅天空咧係有啲對比嘅，一邊就日落緊啦，但係一邊嘅太陽咧就已經出咗嚟啦。甚至無去對比到我哋一落船咧，已經即刻黑晒啦個天。呢一晚我哋去咗日落餐廳酒吧食晚飯，相信你都會同意咧，有啲餐廳係菜式出名啦，有啲餐廳係景色出名。呢一間餐廳你睇下個景幾靚，佢一定係景色出名。佢出面嗰個咧就係好靚嘅沙灘景啦，亦都係平時可以做一個沙灘酒吧咁嘅。至於餐廳嘅菜式咧，我可以用高級餐廳菜式形容啦，咁但係就冇乜特色咯。但係照顧到中西甚至係日。食飽飽之後咧，我哋成班就出咗去沙灘酒吧飲酒傾偈。呢一晚我飲咗好多杯 cocktail。馬爾代夫 Water Villa 咧有一種好特別嘅感覺，呢種感覺應該係一個享受。瞓喺個網上面，你就好似瞓咗喺大海度咁樣，好親近大自然，望住咁清嘅海水，水裏面一群又一群嘅魚游過嚟，簡直係一種享受。就係咁樣曬下太陽，游下水，喺 Water Villa 嘅呢一種 relax 咧，係好難形容，好舒服。黃昏嘅時間咧，我哋開始去釣魚啦。呢一兩日我哋搭嘅馬爾代夫傳統木船咧，叫做多尼船，好特別嘅，用隻腳嚟教方向嘅。船長咧好清晰咁樣解釋俾我哋聽，我哋要點樣去釣魚。咁當佢解釋完之後咧，我哋就開始釣魚啦。聽到我哋嘅叫聲就知道我哋有幾興奮啦！釣到魚係要咁興奮㗎，咁先至會有接二連三咁有魚釣到㗎。船上面其他人都開始釣到魚啦，我哋最後總共釣咗2條大魚。船家好好啊，即刻問我哋想係點樣整條魚，同埋會將條魚送去我哋今晚將會去嘅餐廳。最後一日咧，我哋 book 咗意大利餐廳。正宗嘅意大利菜好好食，但如果你問我最好食，當然係我哋釣上嚟嗰2條魚啦。雖然佢只係識得用燒呢個方法去煮，咁但係我哋親手釣上嚟嘅喎，好好食。
睇咗幾日日落，咁但係都未睇到日出，因為咧呢幾日嘅天氣唔係好好啊。我哋成日都坐喺度想睇到馬爾代夫嘅日出，終於最後一日好天啦！哇，出緊嚟咯，好似一粒蛋喎，我哋咁樣都睇到。5日4夜嘅旅程結束啦 ，Welcome 嗰個草鏈咧都開始變黃啦，真係好唔捨得呢度，尤其是水屋啊，我真係好鍾意水屋㗎。拜拜啦，魔鬼魚！我哋真係好唔捨得呢度，好想再住耐啲啊！我哋 book 嘅水上飛機呢，仲有啲時間先起飛，咁所以我哋就去咗藝術坊去整馬爾代夫傳統嘅木船多利船啦。我呢要做一隻天堂號，一隻天堂號嘅多利船。雖然我發揮我嘅小腦袋，但係我最後畫咗一隻唔似貓唔似狗嘅天堂號。我要帶佢返香港。我哋而家開船返香港啦。終於搭到水上飛機啦，好開心。不過呢，今日天氣真係好好，好曬好熱。坐喺個水上飛機裏面呢，最初好焗，但係機師都好 nice， 好唔捨得啊！因為我將會見到馬爾代夫慢慢變細啦。拜拜啦，馬爾代夫！呢度好靚啊，好享受啊，好唔捨得啊！10年前以為馬爾代夫會陸沉啦，原來呢10年不斷發展，新嘅島開完一個一個，新嘅 package 食住玩又抵。我哋今次玩咗6日，2個人每人2萬蚊都唔使，真係好抵嘅。嚟馬爾代夫真係不是夢嘅。不過新嘅 villa 同舊嘅 villa， 我就中意舊嘅水屋啦。呢間就係10年前我嚟馬爾代夫嘅 Water Villa 啦。打開玻璃門行出去大海啦。不過咁樣玩要6位數字，係咪而家抵啲呢？馬爾代夫真係好好玩啊！如果你都有去過馬爾代夫嘅經驗，想同我 share， 又或者有關於馬爾代夫嘅問題，都歡迎喺下面留言同我傾下。記得點讚、留言、訂閱同埋 share。